個身形同埋個步型。咁喺練習成套嘅太極拳之前咧，我就想將佢介紹一下，等大家知道一下。咁首先咧，我哋嘅手型咧有太極嘅手型有掌啦，掌係自然咁樣張開，唔可以僵硬嚇，係放鬆自然張開。拳輕輕咁樣可以合攏，就揸住就唔好緊握放鬆就可以㗎啦。咁啊，叫做勾咧，五個手指係輕輕合攏，個手腕輕輕放鬆好啦，跟住太極拳有13勢，我哋先練4個動作。太極拳嘅13勢就係騰女擠我、採挒肘靠，同埋係左股右翻、中定係5個方向。咁我哋喺練24式嘅時間咧，就注意嘅就係掤咁掤手，掤手，我哋可以將左手掤，好似個氣球響自己嘅中間，喺個手同埋身體中間膨脹嘅意思，即係將佢放開。掌心向自己，右手向下按，呢個叫左掤，右掤一樣，輕輕放鬆，身體輕輕向後坐，放鬆自己。我哋唔好理下盤嘅動作係點樣，我哋練嘅手型先嘅。好啦，跟住係個 lift， 呢叫 lift 向輕，兩隻手掌心相對嘅向下舉落去 lift， 左右擠隻手，左擠，將隻手按一個手腕，喺個手腕度去輕輕推出擠逼佢擠，右邊一樣，左右都係一樣。記住同個膊頭成直線，唔好低，亦都唔好高。按放落，再向上按出，又推。記住我哋嘅手尖向上咁先有氣感啊！如果你係咁樣去咧，就冇氣感嘅。係嘅，隻手向上向上。有一個注意嘅就係雲手就好似我哋你單手試下畫個圈好似黑板畫個圈咁樣，就輕輕放鬆隻手，好似洗手一樣，然之後洗面，攞水洗面即係呢個係右手，左手一樣，輕輕放鬆，身體移動咧係隨住隻手慢慢咁去，呢個左右雲手。好啦，喺個步型方面咧，我哋有進馬、退馬、左右弓步咁樣。咁我哋先嚟睇下進馬係點樣。好，慢慢放鬆坐低，拎起右腳，拎起左腳向前踏出，將個重心移向前邊，再移翻個後邊，轉腳向前。呢個叫進馬，亦叫進步。好啦，佢將個重心移翻個後邊，向後腳褪一步，叫做退步，亦都叫退馬。好啦，我哋仲有一個弓步要注意嘅，我要弓箭嘅弓呢個叫左弓步。好啦，呢個叫右弓步，一個推步，重心放喺後腳，前腳腳尖掂地，推步。有一個係托步，左腳伸出又係左托步，記住個身唔好向前曲向保持挺直。呢個叫右托步。
以上呢啲動作就係我哋響日後練習24式動作24式太極拳嘅時間咧，就係會碰到嘅，希望大家留意一下。